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 Richmond 市，睇下呢一間2房1廁裝修好晒嘅屋。OK， 呢度咧嗱飯廳啦、客廳頭先見到 OK， 嗱有廚房，大致上嚟講咧都係唔使點裝修噶啦。OK， 我冇開燈嘅。OK， 咁有好多自然嘅陽光。睇下呢個先，一個好市正嘅廁所啦。呢度係一間房，都幾大個衣櫃嘅。OK， 再睇睇呢度第2間房。OK， 咁呢間屋有咩特別咧 ？OK， 就係後邊有一個好大好靚嘅 ADU。我哋行去睇下，參觀下呢間屋，睇下呢個 ADU。真係坐喺度招呼朋友，做 guest house 都幾舒服嘅。OK， 呢個係 studio 咁樣開放式。OK， 陽光非常之好嘅，睇下有好多窗口，透光非常之好。後邊呢度仲有個 storage area， 同埋仲有一個裝修好晒嘅廁所。OK， 好啦，下次再帶大家睇下另外一啲地方。Thank you。